一條得38% 同學仔答啱個題目，當你做嘅時候，究竟你係嗰38%啊，定嗰62% 人呢？嗱，呢一年咧就係2016年第20條嘅 MC， 呢一條係問 PB 同 PB 議政嘅問題。嗱，先睇第一個 option 先，佢話由 PB 議政變成 PB 係一個 reduction， 我哋成日叫一個口號叫做 oil rig 油轉 ，oxidation is losing electron。Reduction is gaining electron。我哋要由 PB 議政變成 PB 係需要喺呢度攞 electron。咁由於佢係攞 electron，當然呢個就叫 reduction 啦。咁我哋睇埋第二句 statement 咯。PB 同 PB 議政佢有 same number of proton， 呢個 concept DSE 成日考㗎。因為好多時候學生認為，當我變咗做一個 cation anion 嘅時候，我 proton 就會喐。你要記住，無論我變 cation anion， 無論我失去或者攞幾多粒 electron， 都係關 electron 事，絕對同 proton 係冇關係。而且 proton 變咗，你本質都會變埋，即係你一喐咗 proton， 你都唔係叫 PB 噶啦。咁所以你都唔會叫 PB 議政啦。由於大家都叫得 PB， 當然個 number of proton 係一樣噶。咁所以第二句 statement 都係啱噶。嗱，當時咧第三句 statement 咧決定嘅時候就錯咗啦。點解啊？因為佢會覺得 PB 同 PB 議政係唔應該有 same number of occupied electron shell 嘅。原因佢將一個概念帶咗落去。呢個咩概念咧？就係 Na 係281，當佢變成 Na 正嘅時候就變成200。我哋睇睇，如果 Na 係281，佢有3層 occupied electron shell。當佢變成 Na 正嘅時候，冇錯，佢真係會減少一層變成2噶。但係佢呢度提咗你，佢係一個 group 4 element。group 嘅意思就係個 outer small shell 有幾多粒。如果佢既然話俾你聽佢有4個 outer small shell， 就算你冇咗2粒，呢2粒仍然喺同一個 occupied electron shell 上面。所以 PB 同 PB 議政都會有一個相同嘅 occupied electron shell。原因關鍵就係呢個 group 4嘅字眼。所以正確答案係1、2、3都啱，答案係 D。